Hello，姐姐你好嘛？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Rika，你幾多歲啊32， ？32歲。你結咗婚未？結咗。好啊。你喺香港做咗9年，一個老闆，兩個老闆。兩個老闆好啊。第一個老闆住邊度㗎？住荃灣照顧婆婆，好。佢健康嘅，但係最尾佢要退輪椅。好啊。第二個老闆而家喺美孚啊，係咪啊？係。好啊，做咗3年。係啊，3年。好啊。之前婆婆就走咗啦，都係69歲。係。咁仲有一個小朋友幾多歲啊？小朋友係13歲，好啊而家係16。好啊。買餸煮飯你識唔識啊？識。叻唔叻啊？都 OK。好啊。你可以照顧公公婆婆。可以。小朋友你都中意嘅。小朋友都可以，自緊要咪晒嗰度。好啊好啊。咁你一定要放星期日。係。好。你2月幾多號會出嚟啊？喺個太太度。20號。20號。你翻唔翻印尼啊？唔返。唔翻。好啦。咁拜拜。拜拜。